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呢，就係做一個 stack column，好似好簡單嘅一樣嘢啦。但係我哋睇下呢一個情況啦。嗱，呢一個 stack column 呢，我哋呢已經有3個 row 喺度，包埋個 total row。咁通常嚟講呢，我哋就唔想去包括埋呢個 total row 嘅，因為呢一樣呢唔係一個 stack column 想要表達嘅嘢。stack column 去 stack 埋一齊啦嘛，咁加起晒已經係一個 total 啦。咁所以咧，我哋通常做個 chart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 exclude 個 total row 嘅。但係問題就係，我又想有個 data label 去話翻俾我知，成個3月份、2月份或者1月份個 total 係點喎？好似呢張圖咁樣，咁我可以點做咧？嗱，而呢一個 data label 咧係 dynamic 嘅喎。舉例啦，如果我將呢一個數字改變，我永遠都睇到，呢個 total 係120嘅。如果我呢個又改變嘅話，我亦都會睇到喺呢度佢呢個 total 咧係改變嘅，反映翻我真正嗰一個月份嘅一個 total 數目究竟係幾多嘅。咁以下落嚟咧，我就會介紹翻點樣去做呢一樣嘢噶啦。好啦，第一步咧，我哋咧向翻我哋嘅 raw data 着手啦，咁篩選翻呢個範圍，去翻 insert， 我想 insert 一個 stack column 嘅，咁我就揀翻個 stack column 啦。係，而咧佢依家咧就用咗 A、B、C 啦，跟住就將我嘅月份做一個 stacking 啦。呢樣唔係我想要嘅嘢嚟嘅，我想去調翻轉，咁我就撳一下呢個 switch row and column 係啦，咁呢個我就出咗呢樣嘢啦。OK， 擺埋一齊先。跟住落嚟咧，我就想要翻個 data label 呢度 OK 啊。好啦，我加咗 data label 之後咧，我就發現啦其實頭先所講啦，我唔想要呢個 total 嘅，咁我點咧？其實我只需要將呢一個 chart area 咧推上，唔包括呢個 total 咁就得噶啦。咁我依家咧就得翻A、B、C 3個 item 喺度啦。我要做嘅嘢咧就係加個 total 嘅 data label 喺度喎。咁可以點做咧？其實咧我係需要做到一個 dummy 嘅。咁我依家咧就加一行啦，叫 dummy。我暫且咧就擺個10喺度啦，呢個 value 全部都係10嘅。好啦，依家我要做嘅嘢咧，我就係將呢一個 dummy series 咧加落我呢個 stack column 度啦。我依家做就 highlight 咗呢一個 series 嘅數據 ，copy 揀翻呢張 chart， 跟住我要做嘅咧就係 paste，Ctrl V。哇！咁你依家見到咧，我多咗一個 series 啦，就係呢個 dummy series 啦。好啦，咁我依家要做嘅嘢係咩咧？我就係想將呢一個 data label， 咁我依家篩選咗成組嘅 data label 啦。咁我想將佢咧指去呢一個 range 嘅，咁我可以點做咧？咁其實我依家咧揀咗呢個 data label 嘅 series 之後咧，我 right click， 跟住去翻 format data label 呢度。咁喺旁邊啦，我就出現咗啦。我依家咧其實就係顯示緊一個 value 嘅，我剔走佢啦。我想要嘅咧就係一個叫 value from cells。然之後咧，我就話俾佢知我想要嘅喺邊度啦。我嘅範圍其實就喺呢度，呢一個係我嘅 total row。咁我揀咗佢之後咧，咁你就會見到啦。原來佢咧呢一組嘅items 咧就會根據翻60、75、80，即係1月、2月同3月份嘅 total 嘅。咁我試下去咯喎，依家我試下改變啲數字，睇下係咪真係變先。OK， 嗱，你會睇到咧嗰個 total 嗰個數值咧。即係個 data label 咧，其實咧係會反映翻呢3個數字嘅。而我呢一個 column 咧，呢一個高度呢個 stack item 嘅高度永遠都係一致嘅，因為佢呢度永遠都係10啊嘛。好啦，我依家要做一個巧妙嘅嘢咧，就係將佢變晒0。變晒0之後咧，咁你就見唔到多一個 stack item 喺度噶啦。咁你就見到 A、B、C 3個 stack 嘅啫。咁我依家咧將呢個 data label 咧。呢個 label position 揀翻 inside base， 咁就靚仔晒㗎啦。咁依家我就去做少少 editing 啦，將呢個 y-axis 拎走去啦。然之後咧，我轉一轉個 style 啦，個顏色我揀翻做一個 monotone 啦。跟住呢一個 legend， 咁我揀翻呢個 legend 之後 click 多一下，就係 click dummy 呢一個 series 咧。揀咗之後咧，我撳 delete， 咁就取消咗佢㗎啦。到最後咧，咁我將呢一個 data label 咧想去放大少少，有一個少少望落去有少少唔同啦。咁然之後最後一步係咩？最後一步就係我唔想俾人見到呢一個 data series 啊嘛。咁我就 hide 咗佢啦，
但係將會有問題出現嘅喎，大家睇住咯喎。咁我依家就 hide 咗佢啦。hide 咗之後，你會發覺，咦，點解個 label 唔見咗咧？因為我將嗰個 series 收埋咗啊嘛。咁所以咧，其實佢喺呢張 chart 度咧，佢都會同我隱藏咗嗰個結果嘅。咁我可以點做咧？我揀翻呢張 chart 啦，去翻 chart design，跟住去 select data。呢度有個叫做 hidden and empty cells。咁呢度咧，我只要 check 翻呢個 show data in hidden rows and columns。OK，噔噔噔噔噔，得咗，就係咁簡單啦。